喺人生，我哋都攞住唔屬於自己嘅劇本，過住唔屬於自己嘅人生，迷迷惘惘上台，匆匆忙忙落幕。喺出世嗰一刻，我哋就擁有一次經歷人生嘅機會。我哋嘅人生到底幸唔幸福，究竟好唔好，冇人會知道。所有人只可以喺成長嘅過程中摸索。有啲人運氣唔錯，喺過程中賺到啲錢，有自己嘅樓又有車。有啲人辛辛苦苦、忙忙碌碌咁就一世，到咗晚年，無論係有錢人或冇錢嘅，佢哋都會思考呢個問題：自己過咗大半世，到底為咗乜呢？有人會感慨，人呢一世不過係大夢一場。係啊，我都覺得好似發咗場夢喎，唔知你個夢係美夢或係噩夢呢？